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貝貝貝啦。今日咧又係玩 Minecraft 啦。鏡頭移咗開啲。好。而且我下載咗一個新嘅軟件，係呢個，係可以睇到個頭嘅。我而家好似啦，大家都見到呢啲啦，係咪？喺度搞交啊！喂，又嚟，搞掂又出咗去啦。好啦，嗰度咧就係我哋而家要去嘅目的地啦。點解唔搭礦車？直接攞個礦車出嚟啊！唔好意思啊，隻手指多住咗鏡頭。礦車就得啦。好，而家咧就乘坐。喂，兩架都去咗嗰度，我哋整多啲啦。哇！成排都係，咁我哋唔玩呢啲啦，繼續我哋嘅呢個咧，要快速上。好啊，快速上就上咗嚟啦，可以睇到下面嘅壯觀嘅極多嘅礦車啦。呢度都可以係一個休閒區，種場啦。呢度點解少咗咁啲嘢？呢度應該少咗啲嘢。答案就係咁近啦，大家睇唔到，就係畫啦，少咗幅畫。好，就搞掂啦。呢幅啦，咁就好啦。我今日講咗，因為啲頭髮咧遮住咗，就太唔好啦。我哋落返去啦，都係快速喎。好，要快速。好，就喺呢度整咗啲，又整。哇！壯觀啊！果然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去個新整嘅地方先啦，因為要擺翻上去。
個位一齊。後面有啲嘢係咩㗎？玩上先。呢度咧就係第一次整過人嗰度，好高嘅，有好多條尖。我哋而家要快速介紹，就係呢度。我就係細路版，你花子我又冇計入去。呢頭入咗 Iris， 因為我英文名叫 Iris， 個名有啲難聽，我叫杯杯杯。呢度就係我嘅員工，呢度就係員工坐嘅位。就呢度就係我嘅位啦，我嘅電腦。咁啊呢度咧我就整大 boss 嘅位置，嗰度就係乘客通道，呢度就係 Big Boss，Big Boss， 佢咧係電腦喺呢邊，呢個係呢邊，跟住佢間房係明顯嘅。但係唔知啊係，都係員工嘅啦。好啦，上面關，上面有個係呢度咧就係金庫，入面有好多金啊。我哋呢度銀行呢度金。好啦，第二層咧我就需要喺呢個位置度上去啦。呢個位置上去咧就係。呢個就係我哋嘅電，係所謂嘅電梯。呢度就係員工嘅位，嗰度有一層係咩做嘅？好，我而家落翻去先。仲有好多嘢未介紹。我哋呢度就係銀行嗰啲打嗰啲嘢，然之後就拎到錢或者俾啲錢，就係交租啊。要過數啊之類嘅嘢，呢個我都唔多講呢度。好，呢度就係抌垃圾啦。入面呢度咧有熔岩嘅，呢度有熔岩嘅啦，就唔多講啦。呢度就係明白啦。嗰邊咧就〜仲有好多嘢㗎啦，呢個就係收割機，呢個就係成日嘅村莊啦，即係買呢啲屋嘅地方啦。我入一間就代表晒，冇裝修嘅全部，冇點裝修過，唔好意思，大家聽到我好多時都唔留意鏡頭。呢度就係我哋嘅所謂嘅學校，係學校啦。呢度就係監管室，呢度就係 canteen 啊。呢度都係門啦，全部都係門，全部都係門。呢度都可以話所謂嘅要你啊，同我走啊你！好啦，而家咧，我哋就要啲班房就唔多講啦，就俾大家睇下男廁、女廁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上呢個位就唔知擺乜啦，睇到有冇喎，唔知喎。呢個係開放嘅，呢個係校工室。校工室裏面咧係咁樣嘅，就咁啦。呢個一B 班，雖然每班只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每班只有8個人可以上。呢個班係咩啊？呢個1A 班，1A 班。呢個就係教員室，就咁噶啦。呢度就係個箱。
我咧就唔知點樣發去嗰個我的世界都會遊戲盒子裏面，因為第3層咧就未裝修完嘅，就係咁多噶啦。因為我仲未收晒嘅，好啦，我停一下先啦。好啦，今日時間都係咁多啦，下次再見啦，睇褲，拜拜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但係咧，記得訂閱同埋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 記得訂閱我啊，跟 follow 我嘅近況啦。咁我哋今集時間都係咁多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